係，各位朋友大家好嚇。嗱，今日就係星期三今晚就有啲西甲英超咁樣。今晚幫大家提供兩隊俾大家參考下，一隊西甲嘅畢爾包對住拉斯彭馬斯，一隊英超嘅阿仙奴對住水晶宮。先講畢爾包嗰場，而家畢爾包呢就係-1.5畀拉斯彭馬斯嘅。咁畢爾包呢就而家排行第四，57分。力保下屆嘅歐聯資格。呢場呢就都可能會係全力進攻拉斯彭馬斯嘅。但係而家讓到咁深，會唔會小勝一球拉斯彭馬斯呢？拉斯彭馬斯呢就係而家要補組嘅情況底下，會力守畢爾包嘅。而家係排到係17嘅拉斯彭馬斯32分，佢哋補組仲要一段距離嘅。變咗呢，就拉斯彭馬斯今晚可能會守得住畢爾包，或者少負一球嘅，甚至係逼和畢爾包。所以今晚我提供一隊拉斯彭馬斯畀大家參考下。另外一場呢，就阿仙奴對住水晶宮。阿仙奴呢，就係而家就冇辦法係蟬聯賽冠軍㗎喇。只能夠係力爭第二嘅啫。而家讓到係1.25嘅。反觀水晶宮呢，就係而家就無欲無求㗎喇。過3日仲要係面對阿士東維拉打足總杯可能會留少少力嘅。所以我呢場呢，就睇好阿仙奴會擊敗水晶宮。今晚提供兩隊畀大家參考下。鍾意我頻道嘅就係點讚轉發關注一下訂閱，好嘛？今晚祝大家好運聽日再見，好嘛？拜拜。